做咩㗎你？你都好靚女啊！點解我都仲係咁細粒嘅？藍色嘅隻手，好搞笑，但係隻手指唔識合埋。係啊，即係有幾款揀㗎？揀咗就冇得揀其他㗎啦。我驚之後啲勁啲啊，揀咗個蝕底嘅。分佢。死啦！今晚會唔會發惡夢㗎？我出去過嚟啊！又死啊我！成日死。點着佢？殺咗你哋！殺你死人頭！死啊！不如你成支火馬飛埋去度啦！唔好啊！你啲潛水員啦你。係咩？你睇到我而家？我睇到你啦。呢度一定要留翻，一定要呢一段片一定要留翻去嚇。你嗰就係追蹤住你哋入邊遊戲入邊啲動作。如果我整斷咗，使唔使賠？其實一般唔會整斷嘅，可能佢係第一個啦。玩 VR game 好多時10分鐘就已經完㗎啦，即係我哋可以玩到30分鐘啦。因為主要咧，我哋結合咗motion capture 嘅技術，所有手腳喐動咧都會同真人咧係完全吻合嘅，所以咧你會就會感受到嗰啲 motion sickness， 就唔會令到頭暈。平時咧都係話玩 VR 咧，如果就算對峙嘅咧，我哋係好多時係唔會話接觸到對方嘅。你哋咧會諗話翻山嘅時候咧係要搭人哋膊頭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覺得咧同個朋友一齊玩嘅時候咧，你哋可以大家攬埋一齊啊，去救佢嘅時候咧，咁呢啲 moment 咧先係覺得最有趣嘅地方，所以我哋咧都好注重大家朋友之間互動嘅。